我今日所講嘅信息咧，就係施比受更為有福，因為普通人嘅心態咧就係攞多啲，搲銀，乜嘢都搲，希望得到多啲。但喺神裏面咧就唔係咁樣嘅，神嘅天國裏面咧，施你越係施，越係幫助人、祝福人咧，反而你自己得嘅更多嘅。咁我哋啱啱睇到南非呢個影片啊，我哋睇到南非呢個影片咧，我哋睇到乜嘢咧？即係你會唔會話呢兩句説話就係、是、我都想成個生命咧都俾神認同同埋肯定啊！即係話我哋都俾神肯定。其實你唔使諗得好複雜嘅，只要你嘅心真係愛耶穌咧，你就可以得到神嘅肯定。咁當然唔係每個人都會收到一啲異夢啊、異象啊嘅肯定，但係唔緊要嘅。即係話唔使個人都收到，總之有人收到，即係話其他人都一樣收到嘅，即係神一樣會俾我哋嘅。咁希望你都會話。即係我想成個生命，我所做嘅都係神歡喜嘅。咁然後跟住我就想去祝福人啦，神就更加肯定我哋啦。當我哋祝福人嘅時候，原來越係願意付出嘅人咧，神係越係多福氣咧等住俾你嘅。呢個係聖經所講嘅。施比受更為有福。使徒行傳第20:25，我哋有經文就一齊讀啊。我凡事給你們作榜樣，叫你們知道應當這樣勞苦，扶助軟弱的人。又當紀念主耶穌的話說，施比受更為有福。咁呢度咧係保羅所講嘅説話，即係話我係保羅係一個榜樣俾你哋，你哋應該咁樣勞苦。勞苦做乜嘢呢？就係輔助軟弱嘅人，因為其實世界上有好多軟弱嘅人，而呢個世代咧係特別多，而家咧特別多情緒抑鬱啊、唔開心啊、煩惱啊、問題嘅人啊，係特別多啊，因為好多原因啊！呢個社會嘅改變，人嘅罪性嘅改變，咁所以咧，真係好多人都喺個軟弱嘅狀態。而我哋有呢個心，神啊，你醫治我哋先，釋放我哋，跟住我哋就去幫助別人。咁嘅時候咧，耶穌就話，即係句説話就係施比受更為有福。我哋施予俾人，有福多好多嘅。你越施予咧，你嘅能力越大。譬如我自己都係喎，我覺得咧，譬如有時我試過有啲煩惱咧，跟住有個人嚟揾我，我幫佢咧，幫佢嗰時完全唔記得曬我啲煩惱嘅。如果大家你試過咧，你就知道其中一個方法，你放低煩惱，你就試下為人祈禱。就算嗰啲未釋放曬，咁你可以唔按手祈禱噶，你咪就企喺度為人祈禱咯。你為人祈禱咧，你個心掛住佢嘅事，我好想耶穌祝福佢咧，你個心就會鬆啦。你成日掛住神啊，你快啲醫我啦，咁你覺得好難嘅。但如果你掛住人哋嘅事咧，關心人咧嘅時候，你就更容易釋放嘅。嗱，點解人唔願意付出咧？嗱，人係。通常嚟講係好唔願意付出嘅，大家出去出邊，你去翻工，係好少人真係會關心你嘅。而關心你嘅，可能佢覺得有朋友開心啲，咁佢會關心你。佢唔係為咗你啊，有少數人會為咗你嘅，同你熟啦好耐啦，佢會為咗你。但係咧，多數人佢想同你好，等佢多個朋友。咁當然呢樣嘢唔錯嘅，唔係錯嘅。不過話真係有心對你好嘅人咧。在呢個世界上，真係嘅人咧係父母。咁另外咧就係、是、愛主嘅基督徒係可以有呢種，即係真係會想幫助人嘅心。咁而呢個世界上實在太多人係，當你去接觸嘅時候，會發覺好多自私啊，甚至基督徒中間都好多令我哋失望嘅地方嘅。咁點解人唔肯付出呢？第一咧就係、是、次序嘅問題啦，就先搞掂我自己先。嗱、这、呢個佢都可能都想幫人，不過佢成日都睇住自己嘅問題，可能幫極都幫唔曬，咁所以佢話幫完我自己先啦。譬如有啲人點解佢話唔去宣教咧？佢話我教會都咁多需要，我點去宣教咧？我都未搞掂，等我搞掂曬我教會，我去宣教。但係好多人唔知，你想搞掂你教會，你一世都可能搞唔掂，一世都需要改善。但係當你去宣教咧，你就更加有能力，更加被改變，然後你翻嚟祝福你嘅教會咧，更加容易嘅。咁呢個次序問題就係我哋其實咧去諗神先，然後諗人咧，我哋就更加容易祝福人啦。然後跟住咧。我學未夠，我未夠成長。咁咧，細胞小咗有句説話好好嘅，佢話你行過佢先一步咧，你就可以帶領佢噶。即係譬如你信主先過佢一個月，你就可以幫助佢。嗱，我信主點樣樣嘅，我點樣祈禱嘅，我點睇聖經，你就去同佢一齊。你唔使一定要做曬佢嘅老師啊。不過你只係話俾佢聽，我經歷過呢啲一切，我經歷到神嘅幫助，我就去幫助你。所以我帶領人信主，我跟住好快就話俾你聽，你可以第日祝福人㗎。有啲人未得㗎，未得㗎，我未夠㗎，唔緊要㗎。你只要開始關心人，對人笑都已經係祝福佢㗎啦。去輔助佢，可以機會嘅時候，我哋為佢祈禱時，你又企一邊，因為佢祈禱已經係祝福緊㗎啦，已經係成長緊啦。
同埋亦都好多原因就係人冇乜憐恤嘅心啊，即係人係個心裏面咧係多數諗自己啊，所以係好少有人真係會憐恤人嘅，同埋亦都係唔敢同埋唔願意啦，即係唔敢踏出死啦，哇要幫人好死啦，嗰個人唔接受我點算咧？要幫人，哇我係要好叻嘅喎，咁個心唔敢或者唔願啦，即係其實好多時就係我哋嘅自我啊，我哋嘅自我唔能夠放得低。咁咧，世人話乜嘢咧？人不為己，天诛地滅啊！即係話咧，即係世人嘅睇法啊，就係話為自己先掂。如果我唔為自己，哇，天诛地滅，我都自己都搞唔掂。嗱，我哋所講到施比受更為有福，唔係代表我哋唔愛自己喎。聖經講嘅説話，首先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嘅神，跟住係乜嘢咧？愛人如己，即係你都愛自己喎。愛自己即係咩意思咧？我嘅生命係寶貴嘅，我唔會嘥我條命。嗱，好多人咧，佢會放屁喎，佢會嘥條命喎。我哋係珍惜我哋嘅生命，我哋又珍惜人嘅生命。但係我哋想珍惜人嘅生命嘅時候，我淨係愛自己嘅時候咧，我哋反而唔能夠好大嘅祝福嘅。但係如果我哋又愛自己又愛人嘅時候咧，肯定咧神有更多嘅福氣。咁啊，我哋愛自己同愛人愛邊樣大啲咧？其實係人都係愛自己大啲嘅，即係冇乜人話愛人大過自己嘅。除非個人係放屁，佢即係佢直情都佢當佢自己好似啊冇機會㗎啦，冇希望啦，佢已經完全唔愛自己，佢就自己爛泥一劈㗎啦。咁嘅時候咧，佢就會可能佢連自己都完全都唔愛。咁嘅情況之下，可能佢愛某啲人多啲，不過咁嘅人亦都好難愛人嘅。咁咧，所以我哋多數人都諗下，我愛自己咁多，我可唔可以愛人都咁多咧？當你真係踏出愛人嘅時候咧，神真係祝福。並且你唔為己嘅時候，唔代表你要損失嘅，神會俾更多嘅嘢俾你。感謝耶穌。嗱，人普遍都係中意睇自己嘅問題喎。哎呀，點解我咁多問題啊？點解我個仇苦總係唔離開？點解我啲煩惱唔離開？嗱，你睇住啲問題咧，係好似永遠都走唔曬咁喎，永遠都唔會解決曬嘅。咁你等到啲問題解決曬，你先有喜樂平安咧，你好難嘅。其實好多服侍主嘅人都有佢嘅重擔煩惱，都有佢嘅問題。但係當你去踏出去幫人嘅時候，你反而就越成長嘅。以前我都即係我其實喺教會做過不同嘅工作，其中一樣嘢就係做主學嘅老師嘅老師，就係訓練一班主學老師。咁咧嗰啲主學老師都講一樣嘢，佢話當我哋開始教人咧，我哋學聖經咧就特別留心嘅。佢聽到特別留心喎，因為佢教人嗰時候，佢要留心點樣講嘛。即係話佢當佢施語咧，佢自己就成長啦，多過佢自己淨係聽到嗰時係咁樣聽下聽下聽下聽嚟聽去好似食滯咗咁樣嘅。但係當佢幫人嘅時候咧，佢就好似疏通咗咯，冇滯嘅咯，佢就會好吸收得即係非常好嘅。同埋咧，亦都成日注目喺困難係解決唔到困難嘅，即係成日注目喺困難咧，嗰啲困難永遠都喺度，即係人嘅困難成日都喺度嘅。但係當你注目喺神咧，反而你嘅困難係越嚟越縮細，縮細到你都唔介意啦，都冇乜所謂啦。即係係人對我唔好有咩所謂咧咁。咁而我哋好重要就係知道自私啦。呢個第一個大點咧就講到人係通常都係為自己嘅，而自私得到咩嘅唔好處咧就係神唔中意。神係掌管一切福氣，如果神嘅福氣咁多俾我哋，但係如果我哋唔得神嘅喜悅嘅時候，我哋自然我哋嘅生命就好多困難，即係好似如果一個細路仔唔識得到佢父母嘅歡喜，自然佢父母唔會將最好嘅俾佢嘅。雖然佢父母好想幫佢，但係幫佢唔到。而神好多福氣等住我哋嘅。提摩太後書三章二節，因為那時人要專顧自己，貪愛錢財，自誇狂傲妄獨，違背父母，忘恩負義，心不聖潔。第五節。有敬虔的外貌，卻背了敬虔的實意，這等人你要躲開。就講到咧，有啲人咧，佢話你要避開喎，哇！呢啲人要避開，即係好唔好嘅榜樣。咁佢其中一個特色係咩？專顧自己，貪愛錢財，淨係掛住自己。因為周圍我諗我大家見到嘅人真係唔係專顧自己嘅人，真係少得好緊要。就算喺教會都唔多嘅。咁咧有啲教會甚至你會發覺好多人都係顧自己嘅。咁但係咧，我哋希望我哋訓練嘅人出嚟，真係成日掛住人哋，成日諗住人嘅需要，就唔係嗱呢個顧咧，就唔係叫佢八卦嗰啲顧喎，
係關顧嘅顧。嗱，呢個大家分析，有啲人咧就好中意八卦嗰種顧，佢就專顧人哋嗰啲醜聞啊，人哋嗰啲嘢，我哋就唔係呢樣嘢，係關顧人嗰種。我哋唔好淨係關顧自己，關顧別人嘅。而單為自己爭取豐富，反而可以失去更多嘅喎。路加福音十二章十八節又說：我要這樣辦。嗱，呢講到一個有錢佬喎，佢有好多嘅嗰啲倉房，即係倉房啦，裝滿曬谷啦。咁佢點算咧？佢話要把我的倉房拆了，另蓋更大的，在那裏好收藏我一切的糧食和財物。然後要對我的靈魂說：靈魂啊，你有許多財物積存，可作多年的費用，只管安安日日的吃喝快樂吧。神卻對他說：無知的人啊，今夜必要你的靈魂，你所預備的要歸誰呢？嗱，呢個人佢嘅間屋唔夠裝嗰啲谷，唔代表佢整一間大屋係錯嘅，唔代表係錯嘅。佢錯喺邊度咧？佢錯係咪啊？佢整間大屋咧？唔係喎，譬如你細屋搬大屋，係咪即係神就會今夜要你嘅靈魂咧？唔係喎，即係唔係你細屋搬大屋，或者你本來一份小工，而家變一份大工，係咪代表神就唔要你咧？唔係嘅，而係呢個人佢嘅咩問題喺邊度咧？佢同佢嘅靈魂講啊，佢話靈魂啊，你有許多嘅財物積存啊，可以度多年嘅費用，你就安安日吃喝快樂，就係話我有呢一切，我嘅生命就開心快樂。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就係佢嘅滿足單喺佢自己有更多嘅財富。當佢想更多嘅財富嘅時候，佢注目呢樣嘢而唔注目喺神嘅身上嘅時候，神就可以同佢講：我今夜就要你嘅靈魂。譬如我哋見到李小龍喺佢最風花雪月嘅時候，佢就喺嗰時候佢就死咗，即係根本係好出人意外。我前幾日我都喺電視見到佢咯，嗰陣時啱啱見到，啲神都俾我睇到佢。沙塵到咧係不得了嘅，惡起個頭咁樣講嘢嘅，同人講嘢咧個頭啊惡起咁望住人嘅，就即係佢話俾人聽我咧，我唔使用把刀要佢，有人話佢用把刀要挟一個人，佢就示範呢個截拳道呢、這個寸勁啊，即係墊住佢個身一摁一下，即刻嗰人彈咗去好遠。咁佢同嗰人講：你要準備好，即係嗰個節目主持人啊，要準備好，即係我要用呢個勁啊。咁所以嗰人咧都要準備好俾佢彈一下嘅。咁咧就即係睇到佢好覺得自己好夠好叻，並且咧我係識得一個基督徒。有一次我喺我大學嘅時候咧，咁我嗰陣時咧有時學校就問我哋嘅，啊而家有啲人想嚟我哋嗰度住宿，你願唔願你嘅房分一部分俾佢住？咁我間房咧就單人房嘅，因為我中意我幾時休息就可以休息嘅，咁我所以我係單人房，咁我就好啦，佢可以嚟啦。咁有一次咧就有個中國人嚟到，佢就話俾我聽，我以前係李小龍嘅好朋友。咁咧細個嗰時咧即係大家練功夫啦，咁後來咧分開咗好多年，然後後來咧就再見到李小龍，你就同李小龍切磋，李小龍一腳即係同佢試下，即係話嗱你小心啊，嗱我要踢你一腳啊！一踢咧，哇！佢飛咗好遠路，即係話好勁啦。咁然後跟住佢就同李小龍講關於耶穌，但耶穌話唔係耶穌話，耶穌係話佢冇心啊。李小龍話咩咧？佢話我咁樣，我信乜耶穌咧？咁佢就拒絕咗。但係佢冇諗到，佢真係需要耶穌嘅。佢以為佢有一切，但係其實冇嘅。所以我哋喺神面前，我哋真係唔可以自夸。即使我哋侍奉好有能力。當我在南非的時候經歷到這些印證，我很感謝神，但我一直告訴神，神啊，這些是你的認可，不是我夠好，不是我夠好，是你告訴我們，當我們走你的路你歡喜，所以我用個我們，這個是我們的恩典，是神認可我們，我們在神面前我們就謙卑，神啊，不是我的，我沒有東西可誇，不是我夠好，如果神要審查我的罪我都站不住，但是神赦免我一切的罪，神給我們機會提升，我們多謝耶穌，所以我們希望大家都說神真好，神咁多恩典，我就一啲都唔好驕傲，我就捉實耶穌，有耶穌咧萬事捉啦。第二點咧就係神係施恩嘅，神係祝福嘅，所以我哋要祝福人。咁但係首先我哋認識我哋嘅神係一個祝福嘅神。我第一個太太嘅媽咪咧，佢真係一個好中意祝福人嘅人，郵差好中意揾佢嘅，一有咩信件咧？是特登送上門的，即是他本來可以擺在樓下的嘛，他特登送上，為什麼呢？因為每一次去給郵信他，他是會給貼士的，所以郵差很記得
呢一個婆婆喺呢一層樓嘅婆婆咧，佢咧有咩信咧，有咩嘢咧，特登要送去佢度咧，係有 tips 嘅。咁佢見到我咧嗰陣時，佢話：你快啲快啲收埋啲錢啦！快啲快啲，唔好即係唔好想佢啲仔你睇啦！快啲快啲收埋。即係佢見到我嘅時候咧，佢都係好多時都係咁樣樣。佢係一個好即係時時都祝福人嘅一個人嘅，即係神就係咁嘅，成日都見到人咧就祝福嘅。其實我哋個個都經歷到神好多祝福，一手傾到落嚟，即係神係一個祝福嘅神，佢成日都祝福嘅。不過有啲人話我冇咁多祝福咧，譬如佢會鬧交，點解？因為我哋煩惱咪鬧交咯。如果你信靠耶穌，你嘅心平安，你就自然個人就冇咁多煩惱，就冇咁多鬧交嘅。你肯聽耶穌話咧，你啲祝福就一日一日多嘅。咁啱啱呢位姊妹咧就啱啱信主就已經喺網上就話俾我聽啦，就話咧即刻咧佢媽咪就察覺到個分別，佢內心有分別有改變，佢個老闆又見到佢嘅分別，都係神嘅恩典啊！神咁快將恩典俾我哋，係咪跟耶穌係最好最好嘅？咁所以我哋希望記得耶穌係施恩嘅神，佢日日都有恩典俾你嘅。我一齊同隔離都講，神日日都有恩典俾你嘅，日日都等住啊，日日都等住俾你，你開慕就有噶啦。即係神真係好好噶。他首先给耶稣我们，他就将万物一起跟他一起赐给我们，又给太阳雨水。如果没有太阳一天，这个地球就太阳遮住了云，遮住了不同，没有太阳。什么叫没有太阳呢？太阳是消失了，有时说我今天没有太阳，不是没有太阳，是这个云遮住，依然个地球是受过暖气。如果一天没有太阳，个地球是完全会结冰，跌到即最低最低的温度，是我们没法生存的。即係一日，就算你喺個地球嘅背後，都係要靠太陽嗰個暖氣維持呢個地球可以存在嘅。冇雨水，我哋都真係頸渴死啊！有教會，神喺教會裏面俾我哋好多愛人嘅人，我哋感謝神。有食物，有健康身體，有各樣嘅動物，有草地，同埋有咁靚嘅環境，呢啲係只係其中一部分。其實神嘅恩典有好多好多。呢度咧就講到我哋可以喺經歷聖靈嘅時候經歷啦。就讓我哋知道原來神係可經歷同埋佢係祝福嘅。嗱，我哋呢啲之前我哋都講過，幫我哋簡單咁講過。第一就平安啦，真係輕鬆啦。耶穌話將我將平安俾你哋啦，同埋重擔釋放喎。你煩惱好擔重啊，你就掹住耶穌，耶穌啊，我知道你一定幫我嘅啦。呢個信心好緊要啦。好多時人就會咁嘅，神啊，我好重啊，好重，你幫我啦，啲球仲係重嘅啦，耶穌快啲幫我啦，幫我仲係重嘅啦，因為你。當你祈求嘅時候，個信心未必最大，最大信心咩咧？神一定幫我嘅，神一定搞掂，一定會幫我。呢個信心啊，神應承，即係我哋捉實神嘅應許啊，唔好捉實我哋嘅經歷。如果我哋捉實我哋嘅困難咧，就好慘噶啦。捉實你困難咧，哇！呢個人咧真係日日佢嘅困難會加倍嘅。你捉實神嘅應許，啲困難你就會覺得冇乜困難嘅，神就會釋放你。所以我哋一個鎖匙好重要，你想釋放。不要捉實困難，捉實神的應許，一起講，我們不要捉實困難，捉實神的應許。神是時時祝福我們的，勞苦擔重擔的人來到耶穌就一定得到安息的。還有呢，聖靈將神的愛，我們真的可以一步步經歷神的愛。我感謝神，即我是祈禱越來越多人經歷到神的愛，你的心渴慕，你都經歷到神的愛。一路祈禱的時候，一路想著耶穌愛我，多謝耶穌，耶穌同我一起愛緊我，哈利路亞。咁咧，你自己要經歷神嘅愛，人哋都可以經歷神嘅愛嘅，同埋經歷心靈嘅醫治。呢個世代好需要心靈醫治，趕鬼醫病，神係可以趕邪靈出嚟。嗱，有啲輕微嘅，嗱，今日我哋都有兩個人有輕微嘅邪靈嘅影響，嗰啲輕微嘅，但係咧趕咗咧係會有人鬆啲嘅，越嚟越鬆嘅。咁希望大家都將裡面嗰啲所有俾魔鬼留地步嘅地方咧，都全部攞走，求耶穌釋放我哋。神是可以醫治的，同埋神又可以俾喜樂喎。其實那些人俾幾多錢去旅行都是想開心啫，係咪？但去旅行的不是一定開心嘅，但著名牌衫的不是一定開心嘅。佢想人睇，不過啲人好像看不到咁嘅。其實你會唔會睇咗個人？哇！睇下睇個名牌咩名牌衫，睇個名牌咩手錶先。其實冇乜人走去睇佢嘅係乜嘢。不過有些人會知道，不知道會點咧？係咪一定話哇好羨慕佢咧？有時啊。佢成日想曬命啫嘛，成日想人知道佢特別有錢啫嘛，即係未必人哋會羨慕嘅。咁但係咧，
神是可以叫我们就算贫穷都可以开心的，而且神叫我们基督徒都不是贫穷的，是叫我们能够富足，能够祝福别人的，能够开心的。这个祈祷经历喜乐真的好，非常好的。今次我去到南非也都有一班人经历喜乐的，身体舒服了，整个人呢很松很舒服的，这个就是神带来给我们的一个祝福，让我们睡觉睡得更加好。我又感谢神，我去到哪里都没有时差，去到那里没时差，回来又没有时差。好了，只要站在那里祈祷放松了，跟着上床睡觉又睡得更好了，感谢耶稣。所以希望大家都活在神的里面，又医治失眠，还有得着能力去作见证。当你越作见证，就在这里作见证，你就祝福人了。好了，跟着就是神喜欢我们连率人，神是祝福人的人，神是祝福人的神，而神又喜欢我们去祝福人。马太九章十三节经常说，我喜爱连率，不喜爱祭祀。其实这里不喜爱意思是比较的，不是真的不喜欢的，他们一样敬献祭，神是欢喜，不过最欢喜是连率，即是我们的奉献神欢喜的。神也都是圣经都讲到，我们没有忠心奉献的时候，没有将当立的十分之一全然送入仓库，使我家有粮呢，就是偷取神的财物的。但是如果初信的，或者你经济有个困难，你不要因为我这句说话受影响，你有这个信心你才行，一步一步去行，慢慢来的，不紧要的，你去到什么位置你就去做，你可以做到的。但是强的基督徒，你就知道神是叫我们十一奉献，神就将各样的恩典多多加给人。当我们行神的路的时候，神就很多恩典给我们。这个都是祭物来的，献给神，神欢喜，不过神欢喜另一样更多。那有些人，那我不献这样，我献第二样，行不行？那又即是代表人的心不在神那里。即有些人这样说，我只有服侍神，我做一些侍奉，不过我不奉献行不行？因为他担心他的经济。那这个呢，其实即是说他的心都在他的钱财那里。当你愿意献上你的金钱，亦都愿意去祝福人，有怜恤的心，神有欢喜的。而我这样说不是为了我，因为我是没有受薪的，在这里我是义务的，我是义工来的，我是祝福人的，只是祝福人。而我们收的奉献，我们就是要来推行神的事工和祝福列国的。求主耶稣帮助我们知道怜恤，你有怜恤人的心，神就很欢喜。我很深刻印象，帮我经历圣灵那个安卡罗，他是一个生意佬，他不是一个本身不是一个传道人，不过因为他经历圣灵之后，他就成为一个传道人，一个报道家。他有一样很特别，我第一年在1998年的时候经历圣灵充满，就是他为我按手祈祷。然后第二年呢，他又再即是有人再为他再做香港的聚会，那我就参与服侍。那我参与服侍可以跟他吃饭，吃饭的时候我就问他几个问题。我第一问题问他，你怎样祈祷啊？我不记得是问这个，因为问第二个先，应该问可能问第二个先，是问他怎样可以有强烈恩膏。他说呢，就是连率。我又问了其他，然后我就问，那怎样祈祷呢？都是连率，那祈祷怎样连率呢？即有连率的心来到祈祷。而我真的看到他连率的，我曾经去过他不同的聚会，我发觉一件事很特别，跟所有的服侍者不同。他会有任何一个人想去祈祷，他都会跟他祈祷先走的。即是我试过在一个球场，在一个地方，他是在一个球场那里做。很多人在这里，有些人又走，有些人留在这里，但他总是在这里留在这里的。同埋那次我在即是那次的聚会呢，我发觉他逐间房去的。他逐间房去看看有什么人在这里，他就去为他祈祷的。即是他很有怜恤的心，神就很喜悦他的。那我希望大家都是见到人就怜恤。那我在我做教会这么多年，我都是这样，我见到新人来，我的心就挂着他，有没有人跟他聊天，有没有人去关心他。那我就吩咐我们所有教友，你见到新人你就关心人先。但我发觉有些教友你讲极他都是几个就走埋一堆，他就走去那里，嗨，欢迎你，那就走开了，讲完了，不懂得讲下一句，我都教晒了，我是关心他的事，由他的事开始关心。但是总是很多人很难连率的。那我希望大家见到人呢，你就会关心，尤其那些未信的新来的有需要的，你一见到他你就关心他，就亦都关心已经在这里的人，那神呢就会欢喜你的。还有呢，你想有深度的安息，
耶穌講就係你負耶穌嘅轭啦。馬太十一章廿八節、廿九、三十節咧，講到兩種負啊，即係嚟到耶穌嗰度得到安息嘅，一齊讀下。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裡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我心裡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轭，學我的樣式，這樣你們心裡就必得享安息。因為我的轭是容易的，我的擔子是輕省的。嗱，第一種咧嚟到安息咧，就好多人中意嘅。耶穌話：你嚟咧就得安息噶，你揾耶穌就安息噶啦。呢個第一種。但有第二種喎，耶穌跟住話：我心裡柔和謙卑。嗱，事實上呢個世界上真係冇人能夠咁樣同人講我心裡柔和謙卑，因為耶穌真係非常柔和謙卑。你負我嘅轭就係做耶穌所吩咐我做嘅事，同埋學耶穌嘅生命。即係兩樣，一個就係生命，一個就係侍奉。侍奉就負耶穌嘅轭，另一個就係生命。咁樣咧，你嘅心裡就能夠享受到安息啦。呢兩個安息好明顯咧係有唔同喎。第二個安息係比較強嘅。你想更高度嘅安息，就係你喺神裏面咧，真係負耶穌嘅轭，做耶穌所吩咐你嘅事，就係關心人先，對人微笑，問候人，為人禱告，由呢個開始先，然後學耶穌嘅生命。咁嘅時候咧，你就越嚟越鬆啦，越嚟越輕省。因為耶穌話：我轭係容易，我擔子輕省，係容易嘅，唔使擔心嘅，我係容易嘅，我會俾能力你嘅，你會有能力嘅。其實我以前我諗都諗唔到，我能夠去到不同嘅國家。之前咧，但已經有人係見到我，佢就説預言嘅。曾經有個先知，我參加一個聚會，佢就好多人坐喺度，跟住佢就指我：你出嚟咁啊！我亦都唔喺第一行，佢就叫我出嚟，跟住佢就話：你將來去到列國。令到以前有一個教友，嗰陣時我要離開香港，佢話佢為我祈禱，佢話你將來你係會翻返嚟香港，並且你唔係淨係翻香港，你會全世界都去嘅。即係我諗都諗唔到，神真係為我開路，真係去到咁多地方，並且嗰啲人都覺得好好啊！即係其實我去唔曬咁多地方，佢哋叫我快啲去 Mozambique 印度啦，啊仲有嚟啲國家啦，咁同埋咧鄭州又邀請我再去啦，我都去唔曬咁多，咁我咧只能夠選擇。當你真係有呢個心服侍嘅時候咧，神就一步一步為你開路。好啦，咁第四啦就係點樣付出啦。我哋既然應該付出，神中意我哋付出啦。嗱，第一就係人唔中意付出嘅，第二個大點就係神係付出嘅神，第三點就係神中意我哋付出。咁然後第四點就係點樣付出啦。咁第一樣嘢就係祝福人，成日祝福。馬太廿五章三十四節，我哋讀三十五節開始啊。三十四節開始啊，對唔住，開始。由頭開始，於是王要向那右邊的說：你們這蒙我父賜福的，可來承受那創世以來為你們所預備的國，因為我餓了，你們給我吃；渴了，你們給我喝；我作客旅，你們留我住；我赤身露體，你們給我穿；我病了，你們看顧我；我在監裡，你們來看我。四十節，王要回答說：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既做在我這弟兄中一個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我身上了。在這裡講到呢，是一個比喻，就是綿羊山羊的比喻。那些山羊呢，它呢就沒有做在這個小子的身上，耶穌就說你沒有做在我身上。然後另外那些呢，他怎麼稱呼他呢？那個名稱很特別，我們一起讀第二行那裡：這門我父賜福的，可來承受那創世以來為你們所預備的國。哇，是很好的稱呼，是蒙神赐福的，神赐福给你，神很多恩典给你，你想不想啊？神很多恩典给你，神是全世界什么恩典都有的，神给你，你一定有足够。所以我们不要注目在我们的困难，神有很多恩典给我们，我们注目在神的恩典，其实我们可以很快得释放，包括你在内，你可以很快得释放。当你捉实所有神的恩典，你说我不再看重问题，我天天宣告神的恩典，是可以完全得释放的，是蒙神赐福的，可以承受了创世以来，创世已经为我们预备的国。为什么呢？因为我饿了，你们给我吃；渴了，给我穿；给我喝；作客旅，给我住；所有做在我身上。那那些人就说：我何时做在你身上啊？他说：你做在我一个小弟兄身上，就做在我身上。所以我们知道，哇，我们都要争取去做。当我们做的时候，神就会喜悦，就今生得百倍，来世得永生。神会将很多的福气在用之不盡的，你會給人。其實原文就不是給人，是給 gift， 就是說給神和給人，
就必有給你們的，並且是用十足的星斗稱做十足，連搖大案上尖下流的倒在我的懷裡。因為你用什麼量氣量給人，也都用什麼量氣量給我們的，所以當你付出的時候，神就給很多恩典。所以我們祝福人就是做在一個小子身上，任何的事做在小子身上。我很欣賞你的，因為他開的店舖大家應該有機會去探一探他，在大圍那裡他也都賣些很漂亮的衣服，或者很好的價錢。我去親呢，我真的十次有九次都見到他傳福音的，在跟人講耶穌啊，為人祈禱啊。咁咧，隔離嗰位已經係得到他的幫助，所以信耶穌嘅，起初都不信耶穌嘅。咁我特登唔將啲名字放喺網上啊。咁咧就即係神好大恩典。咁我希望我哋都係咁嘅，去親邊度都係祝福人嘅，都係關心人嘅，同埋忠心十一奉獻咧，神亦都將恩典賜俾人。我想大家了解，如果你的靈命未到，你不要因為這句說話而悶到，不要因為啊咁我唔翻啦，而家死啦，要十一奉獻。你不要掛呢樣嘢，我不會計你有冇十一奉獻嘅，係你同神的關係，你慢慢嚟，你按照你的信心。馬拉基書三章十節，一齊讀啊！萬軍之耶和華說：你們要將當立的十分之一全然送入倉庫，使我交有糧，以此試試我是否為你們敞開天上的窗戶，傾福與你們，甚至無處可用。哇！好犀利喎！打開天上的窗戶，傾福與你，甚至無處可用，我裝都裝唔曬咁多。其實我真的覺得很多很多，所以我去到可以祝福很多人，我覺得是神的恩典賜給我們，是很多很多的恩典。即是說我們忠心的，剛才講到第一是祝福人，第二就是忠心的奉獻，都是付出，這個都是施比受更為有福。這個付出奉獻的時候，神就會大大的施恩給我們，但不要因為做不到而不回教會。有很多地方他們不敢講奉獻的道，就是因為怕人們不回教會。但我希望大家，我們弟兄姊妹應該不是這樣的地步，但是你未到這個地步不要緊，不用有壓力的。當我們忠心奉獻是怎樣，神就打開天上的窗戶。這幅照片我看到它真的好像天上的窗戶，就傾福與你，甚至無處可用，裝都裝不完，湧下來裝都裝不完。大家有沒有經歷到神的恩典一路傾到我們身上？有幾個傾到的？有幾個經歷到的這個傾到的恩典的？請你舉手。感謝耶穌，神呢會更多更多給我們的。第三樣就是拯救靈魂。馬可福音十六章十五節，他又對他們說：你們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給萬民聽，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不信的必被定罪，信的人必有神蹟隨著他們，就是奉我的名趕鬼，說新方言，手能拿蛇，若喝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二十節，主和他們同工，用神蹟隨著證實所傳的道。這裡講到就是耶穌叫我去傳福音給萬民聽，信而受洗必然得救，然後他就說信的人就必有神蹟，就說當我們拯救靈魂的時候，神又會將神蹟跟著我們。如果神蹟跟著你祝福人，都會祝福你的，神都會祝福你的。即是好像我這樣已經六十五歲半了，已經65.5歲是的。但是神比我這麼健康，但是我以人來說，我都知道就算神比我很長壽，我去到一個年齡都不能夠四圍去的，所以我珍惜我現在可以有的機會去。因為為什麼呢？到有的時候可能我可以寫書，我可以留在這裡講道，但是如果四圍去的時候的而且確是不容易的，所以我趁這個機會我可以去的時候我就去。而我又感謝神，去到真的有神蹟奇事，真的看著人改變，我都很驚訝的。今次他們講到哇震撼的愛，其實第一個見證那個人，那個教會其實那些人的反應是比較少的，所以大家看的時候看到有很多人走了，已經走了，又剩下有 幾個人在祈禱，然後幾個人坐在聽，其他已經走了，但是居然他的經歷是很強的。即是神其實不計較我們怎樣，只要我們渴慕神就祝福了，神就會使用你，你有這個心你就會祝福很多人，你見到人其實你的開心更大，是吧？你見到人改變，你的開心更大。這樣的時候信的人有神蹟，就是奉耶穌名趕鬼，說新方言，還有手能拿蛇，還有喝了什麼毒物有必不受害。這些情況看這個經文，我們會會意到這個不是叫我們天天去吃吸毒或者吸毒，而 是被迫的時候，在無可奈何的時候，受逼迫的時候，這樣的時候神會保守我們。
同埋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你諗下嗰啲有病嘅人，你話要祈禱跟住好翻，佢會唔會好開心啊？你就將喜樂帶到佢嘅生命裏面，咁我哋就感謝神。其實我哋都經歷好多嘅醫治，雖然我哋又唔係見到個個得醫治，我哋就話主權喺神嘅手中，我只係做我要做嘅，我就去幫助。我哋就睇到有人得醫治，有人未得醫治嘅唔緊要，但係佢都會舒服喎，祈禱覺得舒服喎。咁而神蹟嘅目的係咩？就係、是、證實所傳嗰度，唔係目的嘅神蹟。神蹟係只係個工具嚟嘅啫。啊，點將福音帶俾人呢？第一，同親友建立關懷嘅關係，所以第一樣嘢多啲關心人，建立好嘅關係，對佢哋更加好，送啲禮物俾佢哋，做啲佢歡喜嘅嘢。第二，聆聽同回應佢嘅需要同感受，佢嘅感覺。譬如佢翻屋企，你見到佢攰啊，你今日好辛苦啊，做嘢好辛苦啊，好攰啊。啊！有咩啊？今日你點樣啊？我哋慣問候，慣問候。啊、我太太咧真係成日都問我嘅。你今朝好嘛？咁我就喺屋企做嘢，佢都問我：你今朝好嘛？咁啊，咁咧即係睇到佢真係關心我嘅事情嘅。咁我又會問候佢啊。你今日點啊？好嘛？咁啊，即係我哋試下關心嘅人，然後咧回應佢嘅情況，回應佢需要。同埋咧，我哋可以同人傳福音咧，就係建立咗關係之後啦。回應了他們，我們可以分享我們的經歷，我們怎樣經歷過神的恩典，又邀請他回來教會，或者是邀請為他按手祈禱。如果你已經做為人按手祈禱，你就可以為他按手祈禱，甚至你未得，但你感覺你身上沒有邪靈的，你都可以為他按手祈禱。如果你沒有信心的，你就邀請他回來，真的我們看到神的祝福了。這個經歷聖靈報導法，神給我一個方法，因為我一經歷聖靈，我就話經歷聖靈有咩用呢？因為我睇到聖經講就係聖靈降臨你身上，就必得著能力去傳福音嘅，所以我就即刻應用喺傳福音嗰度。咁呢個神俾我嘅心嘅托付啊！咁我希望你認識其他接受聖靈嘅基督徒，你都話俾佢聽，經歷聖靈唔單止做其他嘢，唔單止係經歷，亦都係傳福音嘅。因為聖經話咗係好清楚話咗嘅，係話咗聖靈降臨喺身上就出去作見證嘅。咁我哋點樣做咧？一齊讀一讀啊！第一，建立關係，聆聽回應。嗱，呢個謝先所講話，建立關係啦，聆聽佢回應佢，跟住啦，分享自己或某人經歷聖靈，我哋自己或者某個人經歷，跟住啦，詢問對方願否接受按手禱告。你想唔想我為你按手禱告啊？跟住第四啦，按手禱告後問有否經歷或感受，有冇咩感受或者經歷咧？第問咗經歷先，因為經歷咧，即係聖經又講到經歷神可以帶嚟叫人信主啊嘛。跟住第五啦，解釋是神的工作，問願否繼續得神嘅祝福，就係呢個神嘅工作。你想神繼續祝福你啊？跟住第六啦，解釋耶穌救恩帶領禱告，嗱就係咁簡單喎。嗱，再簡單講就係話關係聆聽回應，跟住分享我哋自己或者人哋經歷聖靈，又問佢你想唔想為你祈禱啊？嗱，其實最重點咧就係呢度個部分啦，想唔想啊？跟住咧。經歷之後你就問他、有沒有什麼經歷，祈禱之後問他什麼經歷，然後呢就告訴他、你經歷的平安就是神給你的了，你想耶穌繼續祝福你、想的時候呢就解釋耶穌的救恩還有帶領他禱告了。其實一個很簡單，基本上就找機會祈禱就使用這件事進入的、初信或者初經歷聖靈的人最有機會分享見證或者傳福音、有些我們中間是一初信的人是最有機會，為什麼呢？你這周圍的人未聽厭你傳福音，我不是說傳福音一定聽厭的，不過有些人呢他們因為抗拒耶穌、基督徒向他傳過他們已經不想聽了，一說的時候他們已經塞了耳朵，我們都會傳的，不過呢困難一點的，但是初信的人是特別容易一點的。你初信呢，譬如你媽咪呢還是好奇為什麼你這麼快改變的呢，是一個機會來的，你就問神先。首先我們要問神的，我們問神怎樣做，求神給聰明智慧，怎樣的方法最好的方法。因為呢在我們初信的時候被聖靈震撼，即是經歷到神的工作，還有周圍有很多人未信耶穌，但不是代表我們信了那些不去做，我們信了一樣去做，但我們可以使用我們教會有其他人進來，使用他們的家人進入他們的家人，或者是甚至去街外面任何的方法，我們在網上的影片有人回應的，我們都可以去幫助他們的。你想為主結果累累啊，拯救很多人，將來在天堂有更多人就是你帶回去的，不要覺得不可能。當你看著你問題你就說不可能，但是你看著神呢，你一個一個可以幫的。
真係我見過咧無數嘅神嘅經歷，即係神幫人，即係祝福人、改變人，讓人能夠行喺神嘅路上。而你成條路咧，你就越行越興盛喎，越行咧越興盛啊，越開心，越冇重擔，越蒙福。想唔想係咁樣啊？係越嚟蒙福嘅。而你為主付出就今生得百倍喎。馬可福音十章29節，耶穌說：我實在告訴你們，人為我和福音騙下。撇下房屋，或是弟兄姊妹、父母、兒女、田地，沒有不在今世得百倍，就是房屋、弟兄姊妹、母親、兒女、田地，並且要受逼迫，在來世必得永生。嗱，呢度就話你為耶穌撇下乜嘢，你就得翻百倍。咁你又點個百倍咧？咁個意思啊，即係話你能夠更加享受啊！你以前嘅朋友，你冇咁享受，你而家咧，因為神嘅緣故，你更加享受你有嘅友誼。你以前住的屋，你未係咁開心，但係你而家神比你更加開心，整個生命神會祝福你。並但係有一句説話，人又唔係好中意喎，並且要受逼迫喎。咁啊，唔要嗰句得唔得咧？點解會逼迫咧？因為你開始信耶穌，跟耶穌，周圍嘅人就逼迫你噶啦，就會抗拒你。但係你唔緊要，你唔介意，你話唔緊要嘅，佢嘅問題我唔使放喺心上嘅。然後咧，我哋今生得百倍，來世得永生。呢啲逼迫其實唔緊要嘅，我哋嘅心裏面唔介意嘅時候咧，係冇所謂嘅。啊，成日顧自己同埋成日祝福人好大分別嘅喎。譬如有啲人佢翻咗教會好多年咧，佢都係嗱呢個圖畫即係代表就係顧自己啊！你我食你唔好食，你冇得食咁，即係淨係自己得嘅。佢成日都係要人幫嘅喎。但係如果呢個人成日都係幫人咧，佢祝福好多人，即係一個人好大分別嘅喎，一個。是只是掛自己，成日都是那些問題解決不到的。但當他開始掛心人的時候，他就祝福的人數是可以很多倍的，個分別是很大很大。即一個呢，如果形容一個爛的蘋果和一個有種子的蘋果，他可以種出很多棵樹出來的，是很大分別的。你想做哪一個？左邊還是右邊一個？右邊一個。你做不到呢？你不要想得很難。有啲人，你做唔做得到啊？你做唔到啊？你邊度做到啊？唔好咁諗，你只要行一步就一步仔就得噶啦，一步仔就搞掂。你少少幫人已經得噶啦，即係好似我用呢句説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喺南廁周圍都寫住一句説話噶，你一小步咧就人類一大步。咁咧就係你一小步咧，你就對於呢個洗手間嘅衞生咧好有貢獻啊。但係好多人就唔制嘅。但其實一小步難唔難咧？係唔難噶，你肯付出就得噶啦。有邊個願意為神踏出一小步或者一大步噶？有邊個願意啊？神啊，我願意踏出嘅。神就開始用你啊！感謝主啊！感謝主，感謝主啊！你都舉手啊！我上網數過，一秒鐘幾多人死咧？1.8咁點1.8點咧？點樣0.8個人死咧？即係平均數字嚟啫，即係唔係每秒鐘有得0.1死一。0.8、0.2下秒鐘死啦，唔係咁解，而係咧一秒鐘咧，即係平均數字。咁咧，而一秒鐘即係話，如果當其中十分之一信耶穌，1.6係會去地獄，即係可能啊，仲有1.7都未定㗎。而計每分鐘咧，就105個人離世一分鐘，而可能95個去地獄。哇，其實好淒涼，係咪？好淒涼。所以我哋周圍嘅人。他們如果沒有信耶穌，沒有跟從耶穌，都是要落地獄。我們就求主耶穌幫助我們有這個心，成為祝福人的人。而行懶不結果子是怎樣呢？你沒有做在身，沒有做在小子身上，就是往永刑裡去。馬太25:45，往永刑裡去。你只要踏出一步，跟神有關係，開始一步步祝福就可以了。只要踏出一小步，今天希望你踏出一小步，拯救靈魂是有福的。我们一起祷告，求主耶稣帮助我们，求主耶稣感动我们的心，燃烧我们的心。主耶稣，求你帮我们放低我们的烦恼重担，就算那些烦恼几重都好，我们坚决捉实耶稣。耶稣是我们的恩典，我们信靠耶稣，和耶稣有生命关系，一定是蒙福的。我们行耶稣的路，一定蒙福的。神一步一步提升我们，我们越看着自己的问题，可能问题很难解决，但我们捉实耶稣，我們的問題就更快解決。多謝天父，耶穌你是很多恩典的，
好多恩典傾到我哋身上，你好將恩典，好想將恩典傾到我哋身上，傾到我哋嘅教會，傾到我哋嘅侍奉訓練課程，祝福更多人生命更新改變。多謝天父，耶穌，我哋願意，耶穌，我哋願意。你同耶穌講啊，你係願意嘅，你係耶穌，我願意，我願意做乜？你講出嚟，耶穌，我願意做乜？你就向耶穌講，神啊，你幫我啦，神，你幫助我。如果你係願意嘅，我邀請你而家答起身。你向耶穌說，耶穌，我願意，求主你使用我，耶穌，求你使用我，求你更新我的生命，使用我，就算我現在很微小，你就使用我的禱告。我開始為人禱告，去祝福人，我開始去關心人，我開始掛心周圍的人，小小一句說話可以影響人的。多謝天父，我們一起開聲，主耶穌，求你幫助我們使用我們的生命，我們願意將生命獻上給你使用，我們願意將自己有的我們一分的力量，我們的關心，我們的微笑，我們的努力，我們的金錢，都願意奉獻，求主你使用，求主你施恩祝福。多謝天父，因為神是悦納我們的，當我們有這個心，神是歡喜的。我們每一天除了親近主耶穌，從耶穌得力，我們都問耶穌，我們今天可以為耶穌做什麼？我們今天可以為耶穌做什麼？童子軍說日行一善，我們基督徒我們就說，神啊，我今天可以為你做什麼？我們如果每天都這樣問，有時不止一樣的，那麼問的時候，我們今天就可以為神獻上我們有的一切。多謝天父，感謝耶穌，哈利路亞，祈禱奉耶穌名，阿門，哈利路亞。你跟隔壁周圍的弟兄姊妹說，我們可以的，我們可以答出的，我們可以的，我們可以大大祝福人的。感謝天父，多謝天父，哈利路亞，我們可以的。